好，咁咧就畫呢個薑餅人。咁呢個薑餅人都好簡單，同動物差唔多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攞個手指印啦，啡色，咁就噴佢2至3下。咁跟住咧就攞個啡色，咁好似都好乾。咁啊上下啦都係，咁跟住就大概對翻佢個，我哋咧就印翻佢嘅形態出嚟先。咁咧印大度一度啦，印個頭，跟住身、手、腳、即係大概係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差唔多噶啦。咁啊印翻實啲顏色都冇所謂嘅，咁啊大概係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佢乾咗之後咧就咁啊，我哋印佢個裙邊就係白色啦，咁就攞白色。咁我哋就印白色啦。好嗱，大概係咁樣咯。不過呢個白色印嘅時候可能太多水，所以就會有呢個情況出現。咁咧攞呢個手指印咧，亦都有技巧嘅，又唔可以太濕，亦都唔可以太乾。如果太濕嘅話，佢就會印到咁樣咯。咁所以印之前喺隻手度試下有起沙嘅效果。咁跟住咧就畫翻條彩虹俾佢啦。咁彩虹咧就咁可以攞一支13號筆。咁咧14號筆太粗啦，13號筆咁就會好啲嘅，因為13號筆咧係我哋唔要黑色嘅，咁所以攞13號筆係攞隻綠色嘅，係啦，綠色嘅彩虹。咁聖誕咧會係多啲紅色，多啲綠色，係咯，紅色、綠色多啲咯。咁就所以就揀綠色嘅彩虹啦。咁跟住咧就又係咁樣畫一條彩虹俾佢啦。手指尾攞支撐點，咁又係垂直支筆，咁樣壓落去，跟住慢慢就掃去。收嘅時候咧就提起支筆就得㗎啦，慢慢提起。咁顏料唔夠咧，又係蜻蜓點水啦。咁咧又再攞啦，記住因為對照翻顏色咁樣攞。咁跟住下邊又係啦，咁就上喺個雪人嗰邊上少少啦，咁就係啦，咁樣又係畫翻一條彩虹俾佢啦。咁跟住就攞紅色啦，攞支紅色筆，咁大概係4號或者3號都得嘅。咁就畫翻啲係咯，攞紅色啦，攞紅色點水攞紅色，順翻佢個形態去攞，順翻佢個次序去攞咗紅色之後咧，就可以畫翻啲星星俾佢啦，又係剔上去，唔夠太乾，係啦，咁又係蜻蜓點水啦，攞或者點多少少都得嘅，因為齋色咧點多少少冇問題。咁就揩係啦，剔出去，剔出去，剔落嚟，剔右，咁又係上左下右。咁你識嘅話就俾呢壓落去，慢慢拉上嚟，跟住有啲層次壓落去，慢慢拉上嚟，壓落去，慢慢拉上嚟，咁有啲層次感咯。咁你就個圖案咧就會好靚㗎啦。咁跟住喺下邊又係啦，咁又係壓落去，慢慢拉上嚟。咁你多啲練習下啦，咁樣練習多啲就會熟悉㗎啦。壓落去，慢慢拉上嚟，壓落去，慢慢拉上嚟。咁
咁跟住就可以俾啲紅色點點佢啊。咁啊，攞啲紅色顏料，跟住點3點，係啦，喺啲空位度點，咁你亦都可以喺度點，咁啊，可以點好啲，係啦，咁啊亦都可以大點細點，係啦，大點細點，咁都 OK 㗎啦，個圖案就係。